burger，全世界最細嘅 burger，加薯條，仲有個哈根大雪糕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都係俾咁細嘅，我覺得得50蚊，我60你不蚊。如好似65蚊啊！冇60蚊你係用手咯，直接擺薯條。攞個 BT burger 出嚟睇下。有芝士，有肉，同埋有好似硬咗嘅茄汁咁樣。試下睇下好唔好食，人哋話幾好食。熱嘅咯。熱㗎，好熱啊！咁食個薯條先。睇下熱唔熱佢？開唔到位啊！味道如何？好啊，都幾好味。如果麥當勞好食啲定係呢個好食啲？其實麥當勞冇乜分別咯。我試一條。但係有少少硬。好食過麥當勞，我自己覺得。跟住仲有個 cookies and cream 嘅哈根達斯，就係65蚊啦。喂，你試一試個 burger 睇下係咪好食？都幾好味。真係幾好味。麥當勞好食啲定係呢個好食啲？呢個好食啲。啊？呢個好食啲。我哋而家去到射螺。啊！呢個就我哋架車啦，你而家坐左手邊。你想唔想擺低個袋喺邊啊？呢架就係我哋架車啦，喺呢度。我哋差唔多出發，而家我哋去邊啊？當期啊！我哋而家去當期買嘢。係啊。呢度我哋呢度，點解唔擺去後邊？影一影呢架車先。嚇？我哋呢幾日就係呢架車啊，好平啊！呢架租車公司同埋 discount， 陣間話俾你知幾多錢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喺當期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喺當期嘅停車場，跟住我哋就會入當期度買嘢食，買呢幾日玩嘅嘢。零食㗎，玩睇下嘢玩嗰啲咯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去再影啦。呢個係嗰個叫咩啊？生命之旅嗰個 game 啊。Life。舊時生命之旅呢都唔係一個輪盤轉，呢個係咪個棋盤咯？係啊，300英呢個。貴喎，好貴。貴。300英即係15蚊咯，香港都冇扭蛋係15蚊。香港全部300英嘅扭蛋係變咗25蚊嘅。係啊。呢個係正常俾你防線，但係佢係凹咗落去，可以凸咗上嚟，令到係你多機會試啲咯，係咯。攞下車，我都唔知玩邊啲好㗎。你上次唔係話一盒盒嗰啲？我唔知啊。呢啲就係應該係一支支喺隻手度拎嚟拎去嘅，但係唔使200本咁多咯，係咪？
因為都係揈揈下咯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就係一聲咯。有嗰啲邊啲係揈下，唔係即係揾隻手揸住揈下揈下嗰啲。而家我哋諗住買呢一個一嚿屎嘅，係啊，同埋你話咩噴出線香啊？咪買咯，係咪買啊？係喎。呢樣嘢比我想象中貴。比你想象中貴啊？係咯。50幾60蚊咯。而家我哋就睇緊呢啲浮潛面罩，日本製。呢個藍色呢個咯。咩4至9咯？4至9會9歲，有時。係咩？咁有冇大啲年紀咧？9歲以上咯。9歲以上有啲大。哇！又有啲大，但係佢得2隻嘅啫喎，一係就4至9。啱你試。其實我覺得呢啲應該都啱你用㗎嘛。啊，都係咁樣，你睇唔睇到？即係嗱個罩咁大啊嘛，跟住我咁樣你釘啱啱好咯。係咯。盲盒啊 ？Treasure box。盲盒。好靚啊！你咁樣試下玩啊？試下？真係。試下咯。我哋影一影呢個先。而家我雲就咧揀盲盒啊，拍緊嚟㗎。我邊個啊？陣間拆一個咯，你唔係中意綠色嘅咩？嚟啊！你揀。呢個起碼有聲嘅嘢。啊！但係呢個500 yen 真係20幾蚊嘅喎，唔知咩嚟嘅喎我都。首先呢個係軟啲嘅嘢，呢個係硬啲嘅。OK。呢個係好多粒嘢咯。就呢個啦。呢個係好多粒嘢。睇。頭先我哋喺 Donkey 度買咗個盲盒，而家係啦，大概500 yen Treasure box。500 yen 都唔係。咁你而家估係咩嚟嘅？不如我哋真係唔知係咩。好多粒嘢啦。好多粒嘢。開嚟睇下。好啊。又係要兩層嘅嘢。唔俾你摸到入邊係咩咯？佢個個盒都一樣，再裝啲嘢落去啫嘛。緊張。同埋呢個嘢。同埋個機械人。同埋一個 Minion， 再有一個盲盒。我覺得 OK 喎，咁又你話500 yen，又唔係真係好貴喎。係咯。還可以啊，你俾人哋睇下個 Minion。呢個 Minion， 再有一個盲盒嘅 Minion。呢個 Minion 有啲怪怪地咯。呢個 Minion 咯，係第幾個 Minion？ 呢個第3個 Minion。嗯。但係跛咗隻腳。呢個公仔唔知係咩公仔。但係佢跛咗隻腳。同埋跛咗隻手。我未攞出嚟咋，你撳咗有得出嚟㗎。係咩？係啊。就要殺開啲嘢，點解要殺開咁多嘢嘅？如果唔係就翻屋。殺唔到。殺唔到爭先拆啦，不如。殺咗啊！殺咗。如果唔係爭啲袋又真係咁。點解又唔得嘅？我殺開咗啊！咁翻去拆啦呢個。OK。好。唔係，我又殺，我又殺到咯，我又殺得開喎。咁我哋點樣做啊？點樣開啊？裏邊有嘢喎。咦，北斗翁咁喎，好似。北斗翁嚟嘅咩？我估係啊，今晚翻去睇下。睇下係唔係北斗翁先？北斗翁嚟喎，係北斗翁嚟啊！咁而家我哋開箱，暫時
OK。告一段落。我哋下一站會去食嘢。食嘢啊！你肚餓？唔係食嘅。嗰個咩真高 Joy 啊？係咯，真高 Joy。我哋而家喺沖繩嘅 Joy Jungle， 睇下入邊有咩玩。未去過。我連銀包都冇攞添。呢度係扭蛋啊！哦，唔係喎，黐線，呢度係夾公仔啊！邊度有得扭蛋啊？係啊，好犀利啊！我好犀利啊！哇！呢一招100 yen， 試下咯。就試下啦。你攞你咯。等先啊！咁我咯，OK 啊 OK。好慢啊 slow motion。如果你夾到中間，應該有啲機會。嚇，算係咁啦。入去睇下有咩玩？呢個有咩嚟啊？好無聊啊！呢個嘢。Paw Patrol嚟啊！Paw Patrol嘅咩嚟啊？好鬼無聊啊！但我覺得頭先嘅招你應該夾唔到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入去睇下有咩玩。但呢個會容易啲啊！呢個會容易啲啊！哇！100 啫，你攞住先。OK 啦。OK。喂。哇！高起喎！入去啦！睇下我哋間房先。750。705啊！ OK 啦，唔識聲唔識大。偏遠。都幾大喎，都算 OK 喎。嚇 OK 啊！望到啲咩？其實係望到個天。今日其實天氣好好啊！哇！去嗰邊。可以行呢邊喎。點解？你可以行呢邊喎。我嗰邊度行唔到啦。難辛苦啲咁啦。啊！你呢度會行去邊㗎？佢會行咗我呢度下邊啦。我行啦。Go。Hello。之後，我覺得我好有趣。哎呀！再上啊！其實應該除眼鏡咯，除咪跟住上嗰個 level 2嘛，你話嘅。哇！睇見都驚。睇下係驚咧。講下啫。我覺得真係唔會咁驚咯，你俾我傾埋我啦。我俾我傾埋啊！你上呢個嘢。我
唔係真係好快嘅，其實都。快啊！快咩？快咩？好快！我其實我揾隻拖鞋剎掣啊，如果唔係仲快啊！嚇係咩？送上去！你話送上去？係我實痛啊！佢線啊！你已經係快過我啦，你冇咁多沙。有冇咁多沙？跟住我哋今次我追住你落去咯。你唔追住我啊？即係你落，跟住先到我落，好嘛 ？OK。1、2、3。你我落先啊！Hello。我頭先跟住調轉影得唔得？你估？冇啦。試下啊！好似正常咁啦，你俾個 cam 我啦。俾個 cam 咩啊？唔係，好似你咁樣講咯咁。咁我咪會遮住你咯。咁你成日你揸住上咪咯？試下乜都玩下。我哋而家上啊！我哋而家上呢個滑梯。係啊。OK。3、2、1，Go！走開！ OK。